家揾緊間隱世嘅麵包鋪，叫做尖西，但係揾極都揾唔到喎，頂！真係澳門啲街真係完全條條都差唔多一樣款嘅。死啦！都唔知使唔使揾到今晚10點。揾到都唔知去咗邊度，去咗住宅嗰邊嘅啫啦。澳門真係好多茶記喎，中天冰室個名勁啊！開門嘅時間幾點？死火啦！都唔知間尖西喺邊度，頂！都唔知行到去邊，而家好似入咗迷宮咁。我都唔係咁容易行嘅，原來澳門。哇！原來中天冰室仲有一間咁靚仔嘅。哇！揾咗成7個幾字啦，已經點搞咧？完全都唔知嗰啲名係咩名嚟嘅。咩南灣啊？跟住呢度有線路乜啊？近呢座嘢嘅附近，啱啱問咗7-11嗰阿姐幾鬼好啊！佢教我，原來我行嘅路都唔係錯得去邊喎，原來我都近乎喎，近呢座嘢嘅附近，呢座係咩嚟？我都未知。過馬路先。究竟行呢條路啊，定話還是係呢條路咧？攞命！真係攞！哇！終於揾到啦！真係尖西啊！哇！真係原來隱世啊，勁多人咯！而家我諗應該唔使半粒鐘啩。我買唔到早餐啊，只可以買到呢啲咋。不過買到上次嚟過，好似買到嗰隻幾好味嘅麥包咯。仲有就係呢隻，唔知係咪鹹豬仔咧，好出名嘅喎。冇計啊，再見，下次再嚟啦，唯有。咁鬼難買嘅原來，勁難買。